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苦瓜啦。咁苦瓜佢有清肝明目、養肝護肝嘅作用啦。佢仲可以幫助清除肝臟入邊積聚嘅毒素嘅。有好嘅肝臟，眼睛自然就會變得滋潤同埋精靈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苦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同樣都有養肝明目功效嘅紅蘿蔔300個 gram 左右啦。同時呢，佢仲有清熱解毒嘅作用㗎喎，同埋佢嘅胡蘿蔔素可以幫助眼睛對抗藍光，從而呢起到保護眼睛嘅作用㗎。30個 gram 嘅生薑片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清心潤肺、除痰降火、清熱解毒嘅雪梨乾，我就用咗100個 gram 左右啦。佢對於喉嚨痛、唇瘡、飛滋、口乾口苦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㗎。咁我都會將呢一個湯嘅食譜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10個 gram 左右嘅麥冬，用佢嚟對付腸熱引致嘅便秘嘅。含有豐富嘅蛋白質，而且仲補血益氣嘅紅腰豆20個 gram 啦。補充體力又去暑濕嘅眉豆，我就會用10個 gram 啦。用返15個 gram 嘅桂圓肉嚟幫手凌晨安眠嘅。腰果嘅不飽和脂肪可以降低患上冠心病嘅機率㗎。2粒嘅蜜棗令到個湯更加鮮甜好味啦。咁我會將上述嘅乾品洗佢3-4次啦，將沾喺上面嘅塵埃清洗乾淨佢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呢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評論區嗰度啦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明火嚟煲湯嘅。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列至3.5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首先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啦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我已經聞到好清新嘅香味咯喎，個湯呢亦都滾到非常之開心啦。湯水呢都已經變成咗透明嘅蜜糖色啦，即係話呢食材嘅營養開始釋放緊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轉用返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話咁快個湯就已經煲好咗啦，淨係睇呢個湯嘅顏色就知道個湯夠晒濃郁啦。呢個湯呢，就並唔會因為用咗苦瓜嚟煲而變到個湯好苦㗎喎。啱啱相反嘅係呢，個湯唔單止一啲都唔苦，而且飲落嘅味道係非常之甘甜㗎喎。不如今晚你都煲呢個湯俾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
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